喂，大家好，呢度係 Garden。咁呢個頻道呢，每一日呢都會做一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嘅。咁大家如果對交易上有興趣嘅朋友仔，對金融市場有關注嘅朋友仔，咁就不妨可以關注一下呢個頻道啦。咁啊，訂閱呢個 channel 啦。好，咁今日嘅 topic 呢，就講一講呢個美國減息呢個議題啦。因為之前都問過一啲聽眾朋友啦，咁大家都對呢個減息有興趣喎。咁一陣啦，咁 Garden 都會慢慢分析一啲主流嘅市場啦。咁之前都問過大家有啲咩市場想知道㗎，咁一陣就慢慢去分析啦。咁當然啦，咁Garden就冇可能每一個市場都逐個去分析俾大家去睇嘅。咁我會抽一啲大家應該主流去關心啦，同埋一啲即係大家之前問過有提出過嘅市場啦。咁就一陣啦，稍後就會慢慢逐個去講解俾大家聽啦。咁我哋先講翻先，係啦，應該咧嚟緊呢個禮拜啦，咁應該係香港時間嘅9月18號嘅凌晨，係啦，咁應該係香港時間星期三嘅凌晨。咁就因為過咗12點啦，就會變做星期四啦，9月18號，咁就應該係香港時間嘅凌晨2點鐘。咁啊，聯儲局咧就會出呢個議息結果啦。嗱，咁大家都清楚知道啦，咁近期就吹晒風，一定會減息啦。講緊今次嘅會議記錄，即係會議上邊一定會減息噶啦。咁但係都係嗰句，未到最後一刻嘅情況下咧，即係未到去到公佈嗰一刻咧。咁暫時真係唔會知道嘅，因為始終呢啲都係 expect 預期啦，咁好多時都發生嘅預期，佢一定會做，咁但係可能去到最後，同個預期係相反喎，咁所以咧係咪真係減息咧？咁我都要等到佢最後嗰一刻，我哋先至會塵埃落定，究竟知道係咪真係會減息？咁但係都講到啦，即係好似之前講話今年裏邊一定會減息噶啦，咁但係去到年頭去到。今年都差唔多，都過咗1年噶啦，半年噶啦，2025年都過咗半年噶啦，咁啊大半年添，係啦，咁都未開始減息，咁所以咧之前仲吹到話今年就可能會減4次息啊，咁但係我哋都要去到真係去到最尾結果先知道嘅，咁所以呢個就大家要留意一下啦。應該今個禮拜星期三係啦，香港時間凌晨2點鐘就會知道個結果啦。嗱，咁我哋首先去望一望啦，嗱就講到一定會減0.25啦，咁我哋先講翻先。嗱，之前咧咁應該第一次即係近期嚟講啦，咁近期嚟講第一次減息咧就應該係去到上年嘅9月啦。咁啊之後就減咗1次2次啦，咁就圍繞住4.5咧就都一段時間噶啦。咁啊第一次近期減息咧就係9月份，上年嘅9月份。咁之前咧一直就不斷提高利率啦，咁呢個原因就唔多講啦。我相信大家都應該好清楚啦，就係美國嗰邊就通脹好犀利啦。咁又有啲原因就係可能 Covid 啊，一啲 supply chain 就斷咗啊，咁啊俄烏戰爭啊，咁種種嘅原因啦，咁令到當地嘅物價指數就飆升，咁所以咧聯儲局就要不斷提高呢個利率，希望就壓制翻呢個通脹啦。咁所以去到近期嚟講啦，咁啊見到個通脹好似有稍稍降溫，咁所以咧喺上年嚟講9月份咧就第一次減息係啦出現咗。咁但係今年大家知道啦，咁啊特朗普就出呢個關稅戰啦、關稅貿易戰啦，咁某程度上嚟講啦，括好某程度上嚟講啦，就可能會令到美國通脹嘅，咁所以聯儲嗰度一直都本住呢個理由啦，就希望可以觀察一下貿易戰對美國本土嘅通脹會唔會帶嚟一啲影響先，所以就一直遲都未去到真係再次減息啦，咁所以咧今次嚟講咧，即係對上一次咧聯儲局主席咧應該就喺呢個Jackson Hole 嘅會議左近啦，就講到一個言論就話有條件會今次嚟講9月份嘅議息會議就有機會減息咯，咁所以大家先至咁踴躍去認為今次係有機會再一次調整利率嘅，係啦，咁呢個就大家成個故事啦，即係略略講一講俾大家清楚知道啦，即係呢一回事啦，咁所以咧減息究竟對我哋即係嘅市場有啲咩影響咧？嗱，一啲基本面層面上面，一啲經濟上面咧，咁我就唔多評論啦，唔多講啦，咁呢啲就留待翻俾一啲經濟專家去講。咁呢個頻道咧就主要咧就關注翻圖表上邊係啦。即係睇個價格點樣去反映出嚟嘅，咁再慢慢去講啦。嗱，首先講一講先啦。咁Garden咧自己認為咧，其實減息如果你講緊一次半次嚟講咧，其實即係對個市場影響會唔會好大咧？咁嗱，當然嗰一刻嚟講咧，可能短期 period 嚟講係有影響嘅，即係咁，但係對成個 overall 大環境嚟講咧，即係我自己認為，如果一次半次嘅話咧，就未必有個咁重大嘅影響。即係舉個比喻啦，即係好似一架火車咁。咁佢已經可能上齊人啊，上晒貨啊，開動緊㗎啦。
咁開始行緊嘅火車啦，咁佢要真係轉彎掉頭嘅話咧，真係需要啲時間嘅，係啦。咁即係好似如果一個市場已經向上緊行緊啦，咁一陣會慢慢去講解一啲市場我哋點樣睇啦。咁其實如果市場不斷行緊向上嘅，咁你要突然掉頭走拐彎跌翻落去嘅話咧，好難一時三刻就會發生嘅。咁你真係需要俾啲時間去慢慢去消化下，跟住慢慢去轉變下，跟住之後咧先至可以慢慢可能行翻一個向下嘅趨勢。咁我哋先至會咁樣睇。咁所以一次半次減息嘅話咧，係會對市場係有影響，可能係個短期裏邊嘅 period。咁但係我哋都要可能即係其實重點關注會唔會真係可能一次就完，定係佢真係開始踏入一個減息一個週期啦，真係可能慢慢regular 去減啦。咁其實最近咧都有個減息，即係一啲央行減息嘅例子啊，就好似日本央行咁。其實今年裏邊咧係應該大概3月份左右啦。咁啊第一次咧日本央行咧係加息嘅。咁但係加完息之後咧，其實日元都冇乜特別嘅變化。今日佢純粹都係加一次左右就停咗喺度啦，即係大家應該係會睇住，會唔會真係長期開始踏入一個週期咧？即係會唔會加息嘅週期或者減息嘅週期咧？咁呢個我先至認為會比較上影響個市場，會比較上重要啲嘅，係啦。咁呢個就係講一啲即係基本面 fundamental，我哋點樣去睇個市場咧？咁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開始睇用圖表上邊用價格走勢嚟講，睇翻究竟今次嚟講呢個會議，我唔知佢會減息啊，定係維持利率不變啦，定係點樣啦？咁到底會點樣影響個市場啦？咁我哋就用翻個圖表去反映翻睇翻出嚟啦。嗱，咁第一樣啦，咁一定要睇呢個美元噶啦。因為呢個貨幣政策加息減息係美國嗰邊嘅，咁就會影響到當地嘅貨幣啦，就係美元啦。咁我哋就會用呢個 DSY 去睇一睇究竟而家美元做緊啲乜嘢啦。咁之前咧，咁頭先提過啦，上年9月份咧就開始第一次減息嘅。咁大概就呢個時間啦。咁嗰陣時咧應該好記得噶啦。咁一減息咧，美元就直接飆升咗上面嘅。咁升到今年1月係啦，咁去到最高位置啦，大概110左右啦。咁跟住之後咧就跌到全年啦。咁你見到而家咧美元就去到97係啦。咁當時如果跟開嘉頓嘅聽眾朋友咧，應該有啲直播都有同大家講過美元嘅。咁我哋又劃分咗一啲樓層啦。咁只要佢上緊樓梯級嘅，咁我哋都仍然認為美元有條件繼續向上，因為我哋之前應該都略略講一講啦，即係 day back 翻之前啦。其實之前美元咧就一直咧即係行咗幾年噶啦，3年左右嘅，喺2022年去到行到2024年年尾啦，2025年左右啦，都係行緊呢一個大嘅 range 度嘅。咁上面咧最頂就大概107，咁下邊最底咧大概100左右，係啦。咁自從今年啦就衝咗上邊之後咧，就跌破埋咗呢個 range 度啦。咁而家就慢慢，其實唔係慢慢啦，其實一直以嚟都落緊樓梯級噶啦。今年裏邊咁之前中間有啲位置啦，咁俾過大家嘅。咁應該近期嚟講咧。應該大概係啦，直播嗰時都講過呢個位置，就大概105。咁如果美元嘅話，仍然喺105樓上嘅話咧，我哋有條件睇下佢有冇機會可能行翻上邊樓梯級。咁但係如果一跌翻落105，你見到有個特別有個框框喺度噶，跌翻落樓下嘅話咧，咁就有機會咧就可能會轉翻向下啦，就會進一步落樓梯級噶啦。咁最後啦，美元就真係就慢慢落，咁落到最底就大概最底咧就應該係今年裏邊嘅6月30號。6月左右做啦，就大概係96.3係啦。咁而家就圍繞住97啦，都喺下邊低少少嘅位置徘徊啦。咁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哋睇美元嘅話咧，暫時嚟講，而家仍然都係落緊樓梯級嘅。咁所以咧，暫時美元都係偏弱為主嘅。係啦，咁而家就喺呢個98，即係97附近左右啦。咁我哋其中一個位置咧就係98。係啦，咁睇下今次嚟講咧，如果議息結果出嚟之後咧，嗱，因為之前講咗啦，減息未必嗰個貨幣會弱嘅，或者加息都未必嗰個貨幣會強嘅，即係好似呢個例子咁美元減息咯，理論上即係9月份啊，講緊9月份理論上減息，個貨幣應該要走弱先啱噶啦。咁但係當時嗰一喺短期 period 都行咗幾個月咧，9月至到1月咧都係向翻上走嘅，即係走強嘅貨幣，係啦。咁所以我哋就睇翻價格走勢咧，就比較上更加好。即係我哋要知道，暫時而家美元其實係偏弱緊嘅，向緊落緊樓梯級，係啦。咁我哋咧要佢真係止跌啦，唔好再咁弱啦。咁我哋就會睇住98呢個位置。咁美元要真真正正上翻98，甚至乎佢能夠爬翻上100。最好如果美元真係能夠止跌嘅話咧，佢能夠上翻上100樓上咧。
咁我哋就可以睇美元就可以企得穩喺100樓上，咁我哋先至唔會再睇佢落樓梯級啦。咁但係而家嚟講都係落緊樓梯級啦。咁所以我哋都係睇住即係最貼近啦，就係98。咁當然100就係一個比較上更加強勁嘅位置啦。佢企到上樓上嘅就會更加好啦。即係如果講緊呢一幅圖嚟講，係啦。咁如果下邊佢繼續走弱嘅話咧，會去到邊咧？咁下邊咧當然有個位置就96啦。咁再落96咧就會94噶啦。係啦，就不斷其實落緊樓梯級，其實好明顯大家都見到噶啦。咁我畫啲框框俾大家。嗱，你見到好多重要位置啦。咁你見到佢就不斷落緊樓梯級嘅，係呢啲位置就不斷落。咁曾經就去到大概100呢個位置啦。咁上面就係102啦。咁跟住之後咧就呢一格就再落埋嗰格噶啦。咁下邊嗰格就係100至到大概98係啦。咁98再落咧就係98去到96係啦。咁所以我哋暫時嚟講咧會睇住98呢個位置。咁當然上面就係會100啦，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睇美元啦 ，DXY 呢一個啦。咁大家會清楚知道啦。咁美元就會對一啲非美貨幣啦，一啲主流貨幣，譬如歐羅啊、英鎊啊咁。咁如果美元下跌嘅，咁一啲主流貨幣咧應該都會跟住去因為大家都係相對噶嘛，係啦。咁大家清楚知道啦。咁所以一啲一陣我就唔會特別多講其他一啲貨幣啦。咁但係因為亦都有個聽眾朋友問到，係啦，有個 yen 嘅問題。咁一陣我就會講一講 yen 嘅問題啦，係啦。咁大家清楚知道美元呢一個 overall 我哋點樣去睇咧？咁啊，再睇一睇另外一啲貨幣啦。咁頭先提過啦，就係有個朋友仔就問呢個 yen 啦，我唔知道係咪好多朋友仔都好關心呢個日元啊？嗱，其實日元咧，咁啊之前都講過噶啦，我哋有個大嘅即係大方向啦。咁你見到暫時嚟講咧，其實嘉能就之前直播都講咗啦，我哋會睇重呢個位置嘅，就係138.7左右，係啦，138.6、138.7左右呢個位置啦。咁如果日元即係講緊呢一 pair 啦，USD 對 JPY 啦。咁如果呢幅圖向上嘅話咧，即係代表日元繼續走弱嘅；如果呢幅圖向下嘅話咧，即係代表日元係走強嘅。咁如果日元咧，即係講緊呢幅圖嚟講咧，仍然企喺138.7樓上嘅話咧，喺我哋大方向嚟講咧，日元其實未正式走強住，咁只不過咧上面咧有個比較上大嘅波幅咧，應該都講緊1000點左右啊，係啊，1003點左右啦，唔止啊，應該係2003點左右啦，係啊，2003點呢一度咧就真係有機會喺度上落咁，所以日元咧要正式。即係如果你一 pair 啦 ，USD JPY 要正跌破咗138.7樓下咧，咁我哋嘅方向咧先至會轉翻向下走嘅。咁向下即係代表日元先至正式走翻強。如果唔係嘅話咧，就都係偏弱為主嘅。咁但係只不過啦，咁中間當然有啲波幅上落咁樣啦。咁但係大家清楚知道個大方向係點樣住，暫時嚟講。咁所以我會睇重138.7係啦。當佢真係跌翻落去樓下，咁我先至會正式同大家講，咦，日元開始走翻強咯，會唔會再配合埋其他啲 fundamental 嘅一啲基本因素啊？咁啊，先至再去睇啦。咁暫時日元就冇乜特別變動為主嘅，係啦，因為之前都講過呢個位置。好，咁啊，講完呢個日元啦，咁我哋講一講之前都有啲朋友仔有問嘅，譬如人民幣啦，即係我哋睇嘅 USD 對 CNH 啦，係啦，人民幣。咁之前都俾咗幾個位置俾大家嘅，咁如果而家嚟睇啦，咁之前咧因為人民幣咧就走到比較上弱少少嘅位置啦，咁人民幣對港元大家都見到啦，哇，好接近1比1添，咁但係而家就開始慢慢走翻強少少啦，日元呢個人民幣係啦，講錯咗添，係人民幣係啊。嗱，呢幅圖咧點樣睇咧？因為呢幅圖係 USD 對呢個CNH 嘅，係啦，咁如果呢幅圖向上嘅話咧，咁即係代表人民幣走弱。如果呢幅圖向下嘅話咧，即係代表人民幣走強。咁所以你見到啦，而家喺近期嚟講咧，人民幣咧就開始向翻下走嘅。咁所以人民幣係開始走翻強少少嘅，對比起美元嚟講。咁你哋見到啦，咁啊之前就上到最頂嗰位啦，就係呢個落緊樓梯級。咁所以而家嚟講咧，某程度上係落緊樓梯級嘅。咁所以咧，暫時講最近嘅天花板就係喺呢個位置7.14啊，呢個位置。咁人民幣究竟有冇得繼續走強咧？咁嗱，而家落緊樓梯級噶嘛，咁所以我哋而家睇圖嚟講咧，係有條件走翻強翻少少嘅，即係佢會繼續向下走。咁所以我哋就會睇住大概7.14呢個位置啦。咁如果上翻7.14樓上嘅話咧，咁就會可能會走翻弱少少，即係代表喺翻上面嗰一格嗰度做。咁上面嗰格咧就係7.14，
至到大概7.26啦咁。咁如果再上埋7.26嘅話咧，即係代表人民幣繼續走弱啦。咁上面個頂頂嘅位置咧就大概7.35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就唔知係咪 cap 咗喺度啦。咁啊行咗1次、2次、3次、4次都頂住咗呢啲位置。係啦，咁啊，我哋就會咁樣去睇嘅，咁啊，俾幾個位置俾大家。咁如果佢係一直都喺7.14樓下嘅話咧，我哋睇下有冇機會咧，可能走翻強少少，去到6.9，即係大概7左右啦。呢啲位置係啦，咁所以我哋暫時嚟講，人民幣即係都會睇住7.14，即係呢一幅圖嚟講，USD 對呢個 CNH 都係睇住7.14呢個位置啦。係啦，樓上或者樓下。好，咁啊，講完呢個人民幣啦。咁啊，講一講我哋最關心嘅股市啦。嗱，股市咧，咁啊，應該呢個頻道跟開Garden嘅 channel 嘅朋友仔都有睇過，我哋有美國指數啦、道指、納指、標普啦，咁大家應該都好清楚知道啦。咁啊，自從之前啦，我先講道指先啦。咁嗱，自從之前啦，今年裏邊咧，咁啊，我哋見到4月初啦，咁啊，引發咗呢個關稅戰啦，咁啊跌咗落樓下啦，咁啊之後就慢慢向翻上啦，咁係啦，咁啊自從應該6月7月咧，咁Garden都同大家講啦，咁我哋美國指數咧都繼續向上走嘅，咁啊尤其是近期嚟講啦，都同大家講美國指數係入咗太空嘅，我哋理論上呢個方向繼續向上嘅，所以就冇乜特別嘅條件咧，都唔會特別走去做沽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睇美國指數嘅睇法啦，咁呢個就係正好似頭先我哋之前講過嘅比喻咁，即係好似一架火車咁，佢上晒一啲乘客啊，上晒貨啊，開始行啊咁。咁其實咧，你要佢突然調翻轉頭走嘅話，除非一啲即係一啲黑天鵝嘅事件啦咁。咁如果一啲 regular 嘅嘢嘅話咧，理論上佢掉頭走嘅話咧，佢真係要俾啲時間去轉變嘅，係啦。即係你話一時三刻一下子嘅話咧，除非一啲好突發嘅事件係啦。咁但係你講緊譬如減息啊、加息呢啲情況啊，咁其實市場上都吹晒好多一啲消息出嚟啦，咁其實個市場上某程度上都可能會接受咗啊，甚至乎已經反映咗出嚟嘅，咁所以呢啲就唔當係一啲非常強勁嘅黑天鵝事件，係啦，即係例如好似特朗普加關稅呢一啲就係一啲比較上突發嘅黑天鵝事件啦，咁先要令到市場突然可能 move 嗰一下嗰個短期裏邊嘅 period 嚟講，咁但係你睇翻即係長遠嚟睇啦，咁呢個火車咧，即係美國指數啦，其實都係向上走噶嘛，咁所以其實可能嗰一下突發期來嘅嘢，令到個市場向下走，咁但係佢最後都慢慢向翻上走，咁你見到今年嚟講咧就繼續破頂嘅，係啦個道指，即係其實三大指數都係繼續破頂嘅，咁啊破埋之前嘅歷史高位添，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即係用個火車嘅比喻去講解俾大家聽，即係點樣一啲即係減息，其實某程度上我自己認為對個市場未必話咁重大影響，可能純粹嗰一下係啦。咁其實你要睇長遠啲咧，就真係睇下佢究竟係咪真係踏入一個週期，會唔會 keep 住去不斷去做係啦。如果你一次半次嘅話咧，就未必個影響咁長遠住。係啦，咁啊，我哋講翻美國指數啦，咁其實咧就暫時都唔需要特別多講住嘅啦。咁美國指數咧暫時嚟講，我哋見到個方向都係繼續上緊樓梯級嘅，都係向翻上走嘅。咁個價走勢都係向上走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今個月啦，咁啊唔需要多講住啦。今個月嘅話咧，我哋就睇住446呢個位置啦，就比較上重要啲嘅，即係呢一個我哋9月份嘅重要位置啊。佢跌翻落446樓下咧，我哋先至有條件睇翻佢向下走嘅。咁當然啦，9月完咗之後，我哋有10月啦，咁所以10月嘅分析未出，咁所以我哋暫時都係用呢個位置446呢個位置係啦。咁如果一直喺樓上嘅，即係代表個方向都冇轉變啦，都係繼續 keep 住向上走為主噶啦。咁所以道指嚟講都好清晰噶啦，都係入咗太空啦，我哋都係向上為主噶啦。好，咁啊講翻我哋道指完咗就講一講呢個納指啦。咁納指都係一樣啦，咁啊都係俾一個大 picture 大家去望一望先啦。咁都係一樣啦，咁啊。4月份咁啊，關稅戰呢個問題咧就跌咗落樓下，咁但係你見到咧最後咧都慢慢上翻樓梯級啦，都破晒頂噶啦，咁啊而家就做埋歷史高位，好似啱星期5嗰日啦，都繼續創新高嘅，係啦，繼續創新高歷史高位，咁所以之前都講咗啦，入咗太空噶啦納指，咁所以後市方向咧我哋繼續向上嘅，咁所以我哋都係逐個月去睇啦，咁今個月咧我哋都係睇住呢個位置咧22950啦，係啦，只要佢一直喺樓上嘅話咧，咁我哋嘅大方向都係仍然 keep 住向上嘅，咁如果跌翻落樓下嘅，咁我哋先至慢慢再有轉變啦，咁有轉變嗰時先至再同大家講啦，咁因為暫時講都冇乜特別嘅轉變，係啊，你見到基本上咧喺4月份左右啦，
基本上咧兩個即係我哋見到嘅重要位置係其實納指係冇跌過落我哋嘅每個月重要位置樓下嘅。嗱，4月份啦就係呢個框框啦，咁係啦，咁啊呢個就係俗稱5月份嘅分析，係啦，5月份嘅分析佢係冇跌過落樓下嘅。跟住呢個就係6月份嘅分析啦，佢最底都係掂過我哋嘅分析嘅底部，跟住之後就開始向翻上走啦。咁啊自從7月份分析一出之後咧，佢就直接上咗上樓上添啦。咁啊去都冇去過我哋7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啦。咁之後8月份都係啦，最後都係跌一跌我哋8月份嘅重要位置，跟住之後就直接向上啦。咁9月份其實都係啊，掂咗1次2次都係繼續向上，係冇一個月嘅分析跌咗落樓下嘅。咁所以咧納指係冇條件去做沽嘅，呢個就之前都一直同大家講咗啦。係啦，咁所以都係一樣啦，好清晰。暫時呢個大火車都係繼續向上邊進發，入咗太空嘅。好，咁啊，我哋睇一睇呢個 S&P 標普啦。嗱，S&P 標普咧都係一樣啦。其實基本上三大指數都係接近噶，都係相類似噶啦。咁啊，今年嚟講，4月份咁啊跌咗落樓下啦，跟住之後就慢慢上緊樓梯級啦。咁所以我哋都係睇住我哋嘅9月份嘅分析。其實 S&P 同納指都係一樣嘅，每個月嘅重要位置咧都冇跌過落樓下嘅，咁佢仍然都係企喺樓上。咁呢個月份咧，佢就都係企喺我哋嘅底部，然之後就向翻上走。咁上個月都係啦，掂到底部又係向上走啦。咁今個月都係啦，掂到底部之後都係向上走啦。咁呢一日都係跌一跌落樓下，都係挨近底部就直接向上走啦。咁所以 S&P 咧其實不斷都係向上嘅。咁星期五嗰日咧，都係繼續破頂嘅，繼續做歷史新高嘅。咁所以 S&P 都係啦，都係入咗太空嘅。呢架火車都係繼續向上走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會睇住呢個位置啦。咁啊6、3、4、5喺呢個月裏邊，只要佢唔好跌翻落呢個位置樓下嘅話咧，咁我哋仍然都係 keep 住繼續向上走噶啦。呢個 S&P 標普係啦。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啦，美國三大指數我哋都係仍然方向繼續向上為主嘅。好，咁啊講咗美國三大指數啦，咁啊講一講呢個譬如外國嘅股市啦。咁啊之前有啲朋友仔都問嘅，譬如 DAX 我哋點樣睇咧？咁DAX 咧之前嘉頓都有講過俾大家聽嘅一個 overall 長線少少嘅睇法。咁啊好明顯啦，都係上緊樓梯級嘅。咁有個位置咧之前講咗啦，就係18900呢個位置，19000呢個位置啦。咁啊自從呢個位置講咗之後咧，咁 Covid 嗰下就直接真係跌翻落，唔係 Covid， 4月份嘅關稅戰係啦，呢個口誤，4月份嘅關稅戰跌咗落嚟，咁啊 exactly 去到19000咧，就直接又衝翻上邊啦。咁其實 DAX 咧都係 keep 住喺樓上噶啦。咁暫時嚟講咧，其實都係上緊樓梯級，咁所以後市嚟講咧，DAX 咧都係仍然都係向上為主嘅。咁啊，只不過近期少少啦，咁嘉頓就俾一個位置俾大家啦，就係大概23250呢個位置。咁只要 DAX 仍然企喺23250樓上嘅話咧，我哋仍然繼續有條件繼續睇佢向上，咁啊繼續做一啲歷史新高，繼續入咗太空，繼續做高位係啦。咁當佢跌翻落23250啦，比較上近少少嘅位置啦，佢跌咗落樓下嘅話咧，咁我哋有條件咧就睇佢有冇機會回翻低少少，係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啦，咁啊到時佢真係跌咗落樓下嘅，咁你再問嘉頓，咁嘉頓就先至再同你講下邊嘅位置啦。暫時嚟講，我睇住23250，簡單啲，樓上或者樓下，樓上嘅我仍然都向上為主睇嘅，係啦。咁呢個就係 DAX 嘅睇法啦。好，咁啊講一講有朋友仔有問嘅日經指數啦，咁係啦，日經指數。咁日經指數咧，咁啊，我哋因為之前都有講過嘅，咁啊都review 翻之前我哋點樣睇啦。咁你見到幅圖咧就畫咗幾個位置啦。咁嗱，之前咧有講過，譬如305呢個位置啦，30500啦，上邊就係34000啦，即係34000呢個位置啦。咁之前講過啦，日經指數咧係上緊樓梯級嘅，咁所以我哋繼續其實向上睇嘅。咁只不過之前咧咁啊，cap 住咗喺呢個格仔度，係啦，咁啊之前有個位置就大概367呢個位置。咁之前講過咧，如果日經指數咧佢跌翻到367樓下嘅話咧，我哋就會睇有冇機會去翻34000，甚至乎30500呢個位置。咁只要喺30500仍然喺樓上嘅話咧，我哋大方向都冇變嘅，係啦。咁之前應該都係咁同大家講嘅。咁最後啦，咁應該都係關稅戰係啦，咁引發4月份左右啦，咁啊跌咗落去367樓下，咁啊之後就直接中咗我哋下邊嘅位置就30500。之後就直接又彈翻上面啦。咁而家就近期嚟講啦，繼續創新高嘅，繼續破頂嘅，係啦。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啦，日經其實都係入咗太空嘅。
係啦，咁所以後市方向咧，咁當然就係繼續向上睇啦。咁所以啦，近期嚟講啦，咁嘉頓就俾個一個位置俾大家啦，就係大概417、418呢個位置啦。咁41800，只要日經仍然企喺418樓上嘅話咧，咁你方向咧繼續仍然都係有條件繼續向上嘅，即係俗稱入咗太空啊，好似美國三大指數咁樣。係啦，咁當係跌翻落418樓下咧，咁先至有條件咧向翻下走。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哋 overall 點樣去睇日經啦。咁呢架大火車咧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日經指數啊。朋友仔咧都問，嘉頓平時用開啲咩平台 book 卡去 trade 金融市場㗎？咁有間 book 卡咧就叫做 Pepperstone，咁呢間 book 卡係嘉頓其中一間有用嘅 book 卡去做呢個金融市場嘅，咁用啲 CFD 形式去 trade 噶啦，咁啊當中就非常之多產品可以做嘅，例如外匯啦、加密貨幣啦、指數啦，咁啊香港指數啊、道指、納指、標普啊、商品、黃金、銀呢啲就可以做到啦，甚至乎股票嘅都可以用 CFD 形式去 trade 到金融市場嘅。咁大家如果係嘉頓聽眾朋友咧，有兩個優惠可以送到俾大家。第一優惠就係呢個獨家嘅佣金回贈啊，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即係你做交易變相佢就送錢落你戶口度，仲要第二日朝頭早即刻到帳，直接可以 withdraw 噶啦。咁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甚至乎非常之快啦，同埋非常之多嘅。咁例如你做一 lot 嘅產品啦，咁啊外匯啊、加密貨幣啊、指數啊、黃金啊，全部適用噶啦。咁咧佢就會送翻$1俾大家，咁呢個係累積落去嘅。你做一 lot 就送$1，5 lot就$5，10 lot就$10，100 lot就$100，咁就每一日去計嘅，咁就非常之好啦，非常之快，甚至乎非常之多啊。咁啊做開交易嘅朋友仔咧，咁啊用視乎可能有啲朋友仔已經用緊啦，都知道呢個優惠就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大家如果係嘉頓聽眾朋友咧，咁啊呢個優惠就可以送到俾大家啦。咁至於第二個優惠咧，就係呢個贊助你用呢個付費版本嘅 TradingView 啊，如果你達到去某啲條件嘅，咁啊佢就最高級別咧就可以贊助你去到1年嘅 Premium 級別嘅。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朋友仔，又係嘉頓聽眾朋友仔，咁就可以研究下呢個 book 卡適唔適合大家用啦。適合嘅，咁就可以攞埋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啦。咁如果有興趣點樣做呢？咁以往你睇嘉頓嘅 YouTube 影片啦，咁下邊咧有個影片資訊欄嘅，我就擺呢條 link 喺度啦，叫做嘉頓使用的平台 book 卡。只要撳翻呢條 link 去開戶嘅話咧，佢就直接知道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啦，就可以直接攞到頭先所講嘅兩個優惠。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呢間 book 卡嘅用戶，已經用緊噶啦，甚至乎唔係，可能以前開個戶口啊，而家丟空咗一排，想攞翻呢個優惠重新用翻都冇問題。只要你係嘉頓聽眾朋友咧，都可以送到俾你啦。咁你就可能撳翻呢條 link Telegram，咁啊聯絡翻嘉頓，咁啊嘉頓就再教翻你點樣攞呢兩個優惠啦。咁啊，再一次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希望大家可以繼續多多支持啦。記得睇完嘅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留言點讚分享訂閱啦。好，咁啊講咗咁耐呢個股市啦，咁啊講一講我哋最關心嘅香港恒生指數啦。咁啊，如果大家有睇開恒生指數咧，應該啱啱星期六嗰日咧，其實都好詳細講咗俾大家聽嘅。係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都睇翻啱啱星期六出嘅恒生指數週末影片，係啦，一陣我都喺片尾嗰度啦，都可能會擺條 link 喺度啦，咁嗰度咧就應該講得更加詳細嘅。咁今日咧我就唔咁詳細講啦，因為啱啱就係對上嗰日就講咗，咁所以我都會略略講一講某啲重要位置啦。咁嗱，暫時嚟講啦，恒生指數方向我哋仍然都係向上為主嘅，係啦。咁之前講咗啦，我哋有下邊有某啲重要位置啦，大概18800啦、18500呢啲位置啦，係啊，今年裏邊我哋睇重啦。只要佢仍然企18500樓上嘅話咧，我哋仍然有條件繼續向上邊挑戰嘅，係啦。咁至於近期嚟講啦，咁啊喺 Q4 嚟講咧，咁之前嘉頓都俾咗23500呢個位置，如果仍然企喺23500樓上嘅話咧，咁我哋方向咧仍然都係有條件繼續向上嘅。咁應該啱啱週末影片咧，因為上個禮拜咧佢就再創一個即係今年裏邊嘅新高啦。咁所以我就稍為將個位置就向上移咗少少，就大概24800係啦，彎 up 就24800呢個位置好記啲。只要佢仍然企喺24800樓上嘅話咧，咁恒生指數喺今年裏邊嚟講咧，咁我仍然都認為佢有條件繼續向上，可以做一啲比較上更加高嘅位置嘅。係啦，咁當然上面其中一個目標就係268啦，呢個位置啦，就係我哋大樓層嘅即係上面嘅天花板啦，26780左右啦，咁你彎 up 就大概268左右啦，係啦，咁所以大家記住某幾個重要位置啦，248呢個位置重要，235呢個位置重要，咁我哋又睇一睇佢究竟喺樓上定係樓下，咁而家呢刻仍然都係樓上嘅，咁所以呢個暫時呢架大貨車咧都繼續向上邊位置進發嘅，係啦，咁清楚就冇特別變動啦，恒生指數係啦，咁如果詳細
想知道我哋點樣去睇恒生指數，譬如一啲中期少少嘅睇法，甚至乎一啲短線少少嘅睇法嘅話咧，咁記得就睇翻我哋週末影片啦，係啦，星期六做嘅。好，咁啊講咗呢個恒生指數啦，咁啊講一講一個商品嘅市場啦，咁商品嘅市場咧，我哋就會講一講呢個黃金啦，咁係啦，咁黃金其實呢個頻道嘅話咧，咁每一日咧都有做呢個黃金嘅影片嘅，咁大家應該都好清楚知道噶啦。嗱，黃金之前一直日日都講噶啦，黃金入咗太空，係啦，今年不斷都講入咗太空，係啦，咁啊自從啦4月份做咗嘅高位，歷史高位就大概3500左右啦，咁黃金都一直停留咗喺高位度，就行咗4個月都喺高位度，咁係近期啱啱暑假完咗8月尾啦，咁就我哋家人都借助3600呢個位置啦，咁我哋俗稱上樓梯級啊，上翻上3600樓上咧就直接就飆咗上邊啦，咁啊做埋呢個歷史新高，咁喺上個禮拜咧最高嘅位置咧就做過3674啊呢個位置，暫時而家歷史高位嚟嘅，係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呢架火車好明顯繼續向上走嘅，入咗太空嘅，咁所以冇乜特別價格走勢變動情況下咧，我哋睇長遠嚟講咧，黃金繼續係向上走，繼續有條件升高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睇黃金嘅睇法啦。咁近期嚟講啦，咁因為我哋用樓梯級一個比喻嘅形式去話俾大家聽啦。咁所以咧，我哋近期會睇中譬如3500呢個位置嘅。咁只要黃金咧仍然企喺3500樓上嘅話咧，咁我哋一直都有條件繼續向上走啦。長遠嘅睇法都係繼續向上。當佢跌翻落3500樓下嘅話咧，咁我哋先至再即係認為佢有少少轉變，先至慢慢再同大家講啦。暫時嚟講，呢個大火車都係向上為主挑戰嘅，係啦，咁啊非常之清晰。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就可以不妨睇一睇家人每一日黃金嘅影片，咁你就應該更加詳細去明白我哋點樣去睇黃金啦。好，咁啊講完黃金啦，咁有啲朋友仔咧就有興趣呢個銀嘅，咁我今日都會略略講一講銀呢個市場啦，白銀。嗱，白銀其實同黃金咧就好即係相類近啦，咁但係又唔係 exactly 100% 一樣嘅。咁你其實你睇翻個價格走勢就會知道啦。嗱，黃金就做咗歷史新高啦，咁但係其實銀咧就未住嘅，仍然都係未創呢個歷史新高住嘅。咁但係而家就朝住歷史新高嘅位置進發，會唔會真係成功做到歷史新高咧？咁我哋就慢慢去睇啦。咁其實銀咧之前嘉頓都有提過嘅，其實我哋大方向都係向上為主。咁喺之前啦，咁有個位置就係28呢個位置。咁之前同大家講咗啦，只要銀咧仍然企喺28樓上嘅話咧，我哋仍然都有條件繼續向上走，繼續向上睇。係啦，咁最後啦，白銀咧都喺4月份啦，關稅戰呢個問題咧跌咗落樓下啦，咁即係個時間上啦。咁當然我就唔認為有特別相關嘅原因啦。咁係啦，咁去到28樓上，其實都係一直都係向翻上走。咁之前講過啦，佢上咗上34.5樓上咧，就係再另外一個位置噶啦。咁去到佢真係向到樓上啦。咁喺近期嚟講啦，咁白銀都不斷創新高啦。上個星期五都係啦，就不斷再繼續創新高嘅。係啦，咁所以暫時嚟講啦，呢架火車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噶啦。咁只要咧佢即係近期嚟講啦，咁家人就俾一個位置俾大家啦，咁啊唔好跌翻落38.2呢個位置啦。咁喺38.2樓上嘅，我哋仍然都係繼續向上。咁如果跌翻落38.2樓下嘅話咧，咁就有機會可能會停一停先嘅。咁我哋當然下邊有個位置都係34.5，係啦。咁但係成架大貨車都係向上為主，咁所以大家清楚知道啦。如果銀回翻低少少嘅位置咧，其實都係同黃金一樣，我哋比較上低買會更加好啦。咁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去睇白銀呢個市場啦。好，咁啊講完呢個白銀咧，咁啊有啲朋友就係有關心呢個油嘅問題啦。咁我就會睇一睇呢個油啦。好，咁油咧，其實之前有同大家去講過嘅，咁啊應該就係呢個位置啦。62.7呢個位置，大概62.7呢個位置啦，係啦。咁啊呢個位置咧，之前講咗啦。如果有嘅話咧，佢真係仍然企喺62.7樓上嘅話咧，我哋仍然都認為油係有條件繼續向上嘅。當佢真係跌翻落62.7樓下嘅話咧，咁油咧就有機會咧就完結咗個向上走啦，就有機會真係要回翻再低少少嘅位置啦。咁啊之前啦，今年嚟講咧，其實一直都 hold 住咗喺62.7呢個位置嘅，去到今時今刻呢一日。exactly 都係62.7，其實未正式跌翻落樓下嘅，咁所以都係一樣啦。暫時嚟講冇變，係啦。咁啊純粹係前幾個月啦，4月份啊嗰啲位置咧就跌過落去下邊，係啦。咁但係你見到咧都係陰燭、陽燭、陰燭、陽燭，係啦。咁啊Doji陰燭、陽燭，咁啊呢啲就好典型嘅 typical，即係代表佢仍然 hold 住咗62.7呢個位置啦。咁其實而家都係嘅。咁如果有嘅話咧，佢真係要正式向翻上走嘅話咧，
咁我哋要首先第一關啦，佢上翻上 66.5 啦，呢個我哋上面嘅天花板啦，咁係啦，上咗上面喺樓上，咁我哋先至可以再向上面嘅位置進發，就係 73.4 係啦。咁如果佢上唔到上面嘅，咁我哋就要睇住 62.7，究竟佢成唔成功 hold 到？咁而家就臨界點呢個位置，咁所以油嚟講咧就有待觀察住，就未必係一啲咁靚嘅市場，即係好似頭先所講有啲咩靚嘅市場咧，譬如大家清楚知道啦，美股三大指數架火車好明顯繼續向上嘅，咁黃金知道啦，白銀知道啦，咁呢啲就係一啲比較上靚嘅市場，我哋成個世界成個地球都認同佢繼續向上走啦，咁所以你喺嗰啲市場去揾賺錢嘅機會咧就更加容易啲嘅。咁至於油嚟講咧就唔係特別，即係代表個市場未有共識住咯，佢只不過 hold 住咗喺某啲重要位置附近係啦。咁所以暫時嚟講，我就認為油就唔係特別好做嘅市場住嚟嘅，係啊，暫時嚟講啦咁。但係如果我哋睇分析嘅，都係睇重呢個位置啦，62.8至62.7呢個重要位置係啦，樓上或者樓下係啦。咁啊，大家清楚知道啦。油好咁啊，講咗好多市場啦，咁啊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講最後一個市場啦，咁都好多朋友仔關心嘅就係我哋嘅加密貨幣市場啦。咁加密貨幣市場就當然要睇我哋嘅比特幣啦，咁。係啦，咁啊，比特幣咁啊，講一講啦。咁其實咧，之前咧都講咗俾大家聽啦。比特幣我哋都係入咗太空嘅，咁所以後市方向咧，咁家人都係向上睇為主嘅比特幣。咁之前講咗啦，今年嚟講咧，咁家人會睇中一個位置，就係9萬呢個位置，係啦。咁啊，應該係年頭嗰時都同大家講咗啦，比特幣如果9萬嘅話咧，佢仍然企喺9萬樓上嘅話咧，我哋有條件繼續向上挑戰之前嘅歷史新高係未完嘅，繼續可以創新高嘅，係啦。咁當佢跌翻落9萬樓下嘅話咧，咁我哋就會睇住下邊一個位置啦，就係8萬呢個位置，甚至乎再落嘅話就係7萬2呢個位置啦，72800左右啦，呢個位置73000呢個位置啦，咁係啦。咁喺今年嚟講啦。咁應該都喺年初3月嗰時咧就跌翻落去9萬，咁所以一跌翻落9萬嘅話咧，咁大家清楚知道有條件佢繼續會落翻低少少，咁但係我哋嘅大方向冇轉，仍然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嘅，只不過佢可能會回翻低少少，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低買啦。咁最後啦，比特幣咧就真係去到8萬停咗喺度啦，咁啊 overshoot 咗落去下邊嘅，咁啊最低就做過呢個74000，咁啊同我哋下邊就爭少少72800就爭少少，咁之後咧就慢慢向翻上啦，一爬翻上9萬咧，應該4月份左右啦。咁家人就同大家講啦，我哋今年嚟講咧睇重9萬樓上或者樓下，即係代表一個落樓梯級嘅 theory 啦。本身佢喺樓上噶嘛9萬，佢落翻落樓下，咁喺樓下我哋當然知道邊啲係地板啦。咁地板樓上佢能夠上翻上面啦，即係代表佢上翻樓梯級。咁最後啦，今年嚟講咧，應該喺7、8月左右啦。咁你見到比特幣咧就再創歷史新高啦，咁啊最高咧應該係8月份左右做嘅，就大概12.4萬左右，咁所以仍然都係入咗太空嘅個比特幣個方向，我哋仍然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嘅，係啦，咁所以我哋就清楚知道啦。好，咁啊至於近期嚟講啦，咁比特幣咧，咁嘉頓都係一樣啦，大方向仍然冇變，我哋仍然都有條件繼續向上睇嘅。係啦，咁只不過近期嚟講啦，咁嘉頓就會睇重一個位置比較上多少少啦，就大概係108000呢個位置，係啦。咁如果一直喺108000呢個位置樓上嘅話咧，我哋仍然有條件睇佢有冇機會向上邊呢個歷史高位繼續進發，係啦。咁當佢跌翻落108000樓下嘅話咧，未代表個方向轉住，只不過係嗰一刻嗰個 moment 短期，即係好似呢啲情況下，佢跌翻樓下嘅話咧，有條件可能回翻低少少。咁但係當佢一爬翻上面嘅話咧，就係另一次機會啦。咁大家要睇清楚，即係留意翻呢啲機會啦。108000係啦。咁而家就仍然上咗樓梯級啦。咁佢跌翻落樓下，咁我哋先至會向下邊睇啦。咁最後咧，咁嘉頓就會睇重呢個位置95000呢個位置。咁只要95000呢個位置咧唔好跌落樓下嘅話咧，係啦。大概95000啦，one up 95000啦。咁我哋仍然都係有條件睇佢後市繼續創新高向上走嘅。如果跌翻落95000樓下嘅話咧，即係代表個市場有少少變動啦。咁到陣時先至再慢慢 update 大家啦。咁暫時嚟講，呢架大火車都係繼續向上為主嘅。係啦，咁啲重要位置就講晒俾大家聽啦。咁啊，大家應該好清楚知道啦。好，咁啊，今次嘅影片咧都一輪嘴講咗好多啦。咁啊，都差唔多冇氣啦。係啦，咁就希望可以幫大家啦，咁同埋希望大家咧都記得啦。咁啊，頭先就冇提大家，咁而家就要提一提大家啦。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希望大家可以俾個 like 啦、留言啦、點讚啦、訂閱、分享出去啦。
好，咁啊有啲咩問題，隨時歡迎大家可以喺下邊留言區問嘅。有啲咩市場冇講到啊，甚至乎你想進一步 further 去了解啊，咁你都不妨喺下邊留言，甚至乎你可以 private message 啊，下邊有條 link 嘅 Telegram，你都可以問家頓嘅。係啦，咁啊如果大家想對頭先所講嘅市場想進一步了解，例如香港恒生指數啊、美國呢個道指、納指、標普啊，甚至黃金嘅話咧，咁喺片尾嗰度咧，我就擺條 link 喺度啦。咁大家可以去睇翻之前嘅影片啦，咁你就會更加詳細去了解到我哋點樣去睇個市場啦。咁呢個影片咧就只不過係一個宏觀少少 overall 去講一講啊。如果嚟緊真係減息，有啲咩市場我哋會留意住一啲方向，有冇啲轉變咧？我哋就借咗啲重要位置去解釋俾大家聽啦。好，咁啊今日就差唔多啦，希望幫到大家。今日係咁多啦，之後再見。